妙法蓮花經入邊咧講到咧就話能夠咧受持到妙法蓮花經咧係好難得嘅，亦都係好難先可以受持到妙法蓮花經。係啦，咁妙法蓮花經咧受持得到咧，其實好多功德㗎。係啊，咁同埋咧受持得到咧，就代表嗰個仁者咧係其實係受足戒，亦都好勇猛精進。佛經講嘅係啦，咁而妙法蓮花經入邊講到咧，其實受持妙法蓮花經咧係一個真嘅佛子嚟嘅，真係學佛嘅人嚟嘅，即係咁解。咁同埋咧係叫住純善地。咩叫住純善地咧？純咧佢個純字唔係純品嘅純，係咧三點水做個享受個享。咩意思咧？其實呢個咧都好深，由啱啱先學到翻嚟，就係一個佛教嘅用語嚟嘅。類似近咧常寂光嗰個國土係啦，常寂光土係啦。咁即係咩意思咧？其實咧嗰個純善地咧係代表咗咧超越咗世間嘅污染。咁世間嘅咩污染咧？世間嘅污染咧有煩惱啦，令到我哋唔得清淨啦，甚至咧世間好多污染嘅嘢，呢啲叫做世間污染。咁咧超越咗呢啲污染，去一個好有大愛、好有智慧嘅境界，清淨嘅境界或者國土、佛土，就叫做純善地啦。即係咩意思咧？其實咧佢意思就話啦，如果你受持讀誦妙法蓮花經，就係真佛子，你個內心咧會好乾淨。個乾淨就係你減少咗好多煩惱，同埋好冇得世間嗰啲污染，同埋你會去到一個咧好有大愛啦，好有智慧啦，同埋一個好清淨嘅內心，係啦。就係呢個咁嘅，呢個意思啦，就係要透過修習妙法蓮花經咯。咁佛經好好，其實咧佢會講好多教你點樣做嘅方法，呢個就係教你個方法，會令到你會向好嘅。咁我咧就喺度講啦，其實咧我啱啱咧讀妙法蓮花經咧，即係唔係依排，即係之前啊，就叫啱啱前幾個月，我真係一讀咧，同平時係好大分別嘅。大分別度咧就係覺得真係好乾淨，我自己覺得自己好乾淨，即係唔係淨係講緊皮肉嘅乾淨，我係內心我所有嘢我都覺得好自己好乾淨，係我都話我個口成日好乾淨，即係所有嘢都好乾淨。咁但係無奈我係人啦，我都會受到污染，我都會做錯嘢，係咪？即係我會講啲唔好嘅説話，咁就冇咁乾淨咯，係啦。咁但係我開頭讀嘅時候咧，覺得成個人真係好乾淨嘅，好清淨，係啊。咁呢個咧就係同埋咧嗰個人係好大量，即係我冇咁多嘅叫做咩即係我唔會咁小氣，係啦。都係呢本經嗰個功德係好大，係咁，所以咧如果有呢個因緣啦，可以真係受持妙法蓮花經嘅功德係好好咯。咁佛經形容咧係話，其實受持妙法蓮花經咧，真係真佛子，同埋係持戒啦，有勇猛啦，同埋精進，係啊。妙法蓮花經卷4。